Hello，我係嚟自匯基書院東九龍嘅 Emma 啦。劉博士可唔可以自我介紹一下？好多謝你 Emma，咁又多謝你匯基書院嘅邀請啦。咁我係香港理工大學專業及持續教育學院學生事務總監同埋高級講師嘅。咁我其實就喺院校其實都做咗11年啦。咁我主要本身係做一啲物流同埋供應鏈係一個嘅課程嘅總監啦。咁就後尾喺18年嗰陣時啦，後尾有個客席講師就嚟講書啦。咁後尾有一間物流公司突然間就話佢係做一間有殯儀去運送喎。咁所以就覺得好有興趣咧，就係話究竟物流同殯儀有啲乜嘢嘅聯繫性呢？答案係嘅，即係喺日常生活之中，喺衣食住行生老病死，其實都依靠物流去點樣去運送一啲嘅遺體啊等等。咁所以我哋就決定咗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展開咗物流嘅研究啦，包括寫書咁樣啦，會係咁，所以就開展咗我對呢個殯儀行業生死教育嗰個嘅範疇嘅活動啦，同埋研究嘅咁樣。咁我想問一問你嘅中學嘅時候有冇諗過將來要做咩行業㗎？中學嗰陣時，我遇過嘅行業其實都同我冇諗過做物流，亦冇諗過做生死呢樣嘢嘅。其實我喺中學嗰陣時，其實我係高考嘅成績同埋會考成績都唔好啦。咁其實有諗過係做護士嘅，咁都可以同生死有關嘅。不過我嗰陣時冇諗過生死呢樣嘢，所以就想做護士啦。第二個想做牙醫啦，咁但係屋企人就話太窄啦。第三個想做神父嘅，咁屋企人話唔結得婚，咁所以就話唔好做神父啦。咁結果因為讀書唔好咧，啲人就話不如我做物流啦。咁因為屋企人就幫我揀去讀一個叫做物流相關嘅課程。咁自此之後就喺出邊開始做物流，咁就係做一個第三者嘅付貨人公司啦。咁咩叫第三者付貨人公司咧？譬如大家認識嘅係譬如 DHL 啊、UPS 嗰啲成紮叫第三者付貨人公司啦。咁亦做過機場嗰邊嘅，主要做貨運部。咁貨運嗰陣時係咩貨都運得嘅。咁就嗰陣時有接觸過係運送遺體係由香港運送到去菲律賓。咁但係只係文件上面嘅處理，冇真真正正去台觀目冇成嘅，因為機場係要分工，我就處理文件上面嘅嘢咁樣。唔該，咁你會喺啲乜嘢渠道度認識到你而家呢一個行業咧？我認識呢個行業其實係本身係真係冇渠道嘅，只不過因為請咗個客席講師啦，去嚟嗰個教物流，咁傾下，原來佢有一間公司係做殯儀。咁物流加殯儀好似好吻合啦，因為你運送遺體，因為我哋運送遺體係由香港運送到去外國地方係依賴飛機㗎嘛。咁所以個情況之下就係由一個嘅物流運輸個點啦，認識呢個遺體嘅物流公司之後，跟住之後就因為處理遺體要好多唔同嘅部門啦，譬如長生店啦、食環署啦，甚至乎係購買棺木嘅公司啦，做獸醫，咁開始開展咗好多唔同，咁甚至乎而家我會覺得都會係着重一個生死個聯繫啦，有一個生命重禮師啦，咁所以就牽涉到個範圍，其實基本上喺物流呢個行業嘅供應鏈同埋相關嘅行業都認識咗好多咁樣咯。我哋都了解到你喺修讀國際航運物流同埋物流管理啦。你都有講過喺訪談裏邊提及到物流同埋殯儀都有息息相關嘅嘢啦。咁即係例如點樣運送嘅遺體啦。咁進行呢個跨界別嘅研究咧，你點樣啟發到你去踏入呢個行業咧？同埋你對生死嘅研究點解會又增加咗呢個熱誠同埋興趣？其實呢個問題都問得非常之好嘅，即係證明你都有留意我訪問啦。咁所以就都好開心嘅。其實你問我，因為跨界別嘅研究其實喺呢個研究上面係一個大嘅趨勢。咁你
跨界別，即係話本身我物流再楞殯儀啦，咁係楞遺體啦，咁其實係健康同埋一啲物流相關嘅嘢啦。咁我覺得係一個比較貼地啲啦，同埋解決一個好多人迷思或者係一啲情況，究竟點樣運送遺體？好多人都唔知道原來遺體係儲存係正4度至正7度嘅。我問咗好多個我問咗100個人，基本上個個都以為係零下幾廿度嘅。咁點解零下幾廿度唔啱咧？就係因為個遺體會僵化咧。其實僵硬咧係唔係一個好好嘅狀態咧？去做一啲譬如係做一啲化妝啦，或者瞻仰遺容。咁所以喺我哋嘅情況點樣做一啲儲倉啦？點樣做一啲運輸？揀咩航空公司啦？處理乜嘢文件啦？譬如你去到外國，譬如去到領事館點樣攞文件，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我覺得點解要搞一個生死教育咧？其實好多時啲人就話生死教育，我係覺得好開心，可以瞓棺材着壽衣嘅，係冇錯。嗰刻你係感受到同嗰個死亡係有一個好震撼嘅經歷。咁但係個問題個背後嘅意義係邊度咧？咁而家我哋好多時，而家我接觸一啲生死教育工作者或者機構咧，佢哋都話究竟生死教育嘅正面嘅觀念點樣有效度？點樣珍惜活在當下最重要？好多時係一個嘅好年輕嘅人突然間過身車禍，或者可能係突然間大家有留意過南韓嘅空難，咁你冇諗過自己坐飛機，我刻係突然間命喪喺嗰個嘅機場嘅跑道上面。咁所以其實我哋點樣去珍惜活在當下？點樣好好去準備自己嗰個死後嘅安排？呢個係好重要，就咁樣咯，會係。唔該晒。咁你之前都有提及過，你會舉辦一啲心學遊啦，去帶啲學生去參觀一啲長生店啊、殯儀館咁樣。你覺得進行呢啲實地考察可以點樣推動生死教學，令到啲學生嘅概念會比較清晰啲？其實呢個問題，其實我會覺得係一個教工作者上面，究竟我哋會唔會係用心去讓學生能夠深深去體會嘅？好多時我哋喺堂上面得2個鐘頭嘅 lecture， 1個鐘頭嘅 tutorial， 咁其實係徘徊都係個課室講，譬如佛教嗰個死亡嘅理論、道教死亡嘅理論、天主教等等啦。咁其實學生聽完可能其實已經係拋諸腦後，其實都覺得係好空泛啦，係一個叫做哲學上邊，其實未必會真正了解乜嘢嘅。咁到同學仔真係落地去參觀，好多時你同佢講綠色殯葬，其實佢以為嗰個殯葬嘅顏色係綠色，其實都唔係乜嘢相關嘅情景係啲乜嘢嚟嘅。究竟有啲咩好處咧？佢哋唔會知道啦。咁你同佢講長生店。咁試過有學生長生店係咪令人個壽命好長入咗個店鋪咧？咁真係喎，有咁樣咩叫獸醫？點樣揀獸醫咧？其實又唔知喎。咁所以就係話同學仔參觀完一次之後，特別我覺得我哋試過同一個社福機構聖雅各福群會去合辦搞個叫深度遊啦，叫5生5死。咁最令人係覺得係最感動嘅地方係24週流產嬰孩。24週流產嬰孩嘅意思即係話個嬰孩係出世24週已經係離開呢個人間。咁嗰陣時當係一個醫療廢物去處理，即係當個嬰孩醫療廢物。但係而家因為我哋喺天主教啦，係嗰陣時2018年成立有一個小天使花園喺柴灣聖十字架，唔係柴灣嗰個華人永遠墳場隔離有一個叫小天使花園啦。咁其實個問題就係話點解啲學生會感動咧？包括係可能在座嘅人都會感動，就係話一個咁微小嘅生命，點解喺未出世嗰陣時就已經要離開呢個人間咧？究竟我哋點樣去能夠珍惜當下唔同生命上面呢個係好重要咁樣咯。咁所以好多同學見到24週流產嬰孩就好多時好似睇破地獄咁樣就會喊噶啦，就會爆喊就係咁樣。咁所以就係話覺得好脆弱嘅生命。咁所以我哋就係話有一個反思嘅重要就係咁樣咯。
咁你喺近年裏邊都好積極咁推動生死教育啦，甚至會負責帶校內嘅生命教育嘅學會。咁作為一個生死教育研究者啦，咁你會點樣啟發到你向學生推動生死教育？我覺得係要從唔同方面嘅渠道讓佢認識嘅，即係話究竟佢哋有冇經歷過一啲嘅體驗，有一啲嘅反思啦，呢個係好重要，係一個學習過程。同埋我哋而家我都會係院校都推崇一個唔同嘅社交媒體啊 ，Facebook 啊、IG 嗰啲咁樣咧。其實同埋都會拍攝，譬如我哋而家都會係用一啲軟性，譬如音樂拍攝、拍 MV 派台。咁其實同學仔都會係參演呢個 MV 嘅演員之下，明白到自己嗰個生命教育嘅意義嘅存在。咁所以而家好多時都會用一啲嘅音樂啊、藝術軟性，甚至乎我都會開 channel 係 J 樂社請咗一啲唔同嘅嘉賓去訪談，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咧，咁就會去問佢對嗰個生命嘅故事嘅睇法同埋經歷，呢個好重要咁樣。都知道你對於綠色殯葬呢個有好長時間嘅研究啦。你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你覺得推動綠色嘅殯葬嘅原因咧？我覺得推動呢個綠色殯葬嘅原因其實係有幾樣嘢嘅。其實第一樣嘢就係綠色殯葬係一個比較新興一個殯葬嘅方式啦。咁以前講開以前傳統嘅人啦，對於嗰個殯葬係唔會接受嘅。水上人係唔會接受呢個綠色殯葬啦。但係點解咧？因為佢哋水上人有一個叫做道教嘅思想啦，有一個傳師嘅觀念，咁所以佢哋仍然都會係講土葬啊等等咁樣。咁其實綠色殯葬係個讓大家有一個回歸大自然嘅感覺啦，有持續發展可持續發展嘅概念啦。咁當然如果你問我綠色殯葬而家現行喺香港推行有兩個啦，就係海上撒灰啦，同埋撒灰係紀念花園啦、花園葬啦。咁究竟我哋其實兩者都各有好處嘅，咁所以如果你問我推行呢個綠色殯葬有一個簡約啦，喺經濟上面更加係能夠節儉啦，同埋更加環保嗰個概念啦。咁我想講就係話好多時啲人做綠色殯葬其實唔係做得好全面。點為之做一個好全面嘅綠色殯葬咧？第一樣嘢，你着嘅壽衣會唔會繼續會着壽衣？其實如果你真係環保嘅話，就揀自己生前喜歡嘅衫去着自己衫，葬為一個壽衣去做殯葬啦。第二樣嘢就係話，而家好多人做簡約，就唔會再燒衣紙啊嗰啲等等啦，咁就會用一啲叫遠出嘅方法。咩叫遠出咧？就喺醫院離世嗰個地方，個醫院咧就會進行出殯嘅。咁就譬如你係喺屯門醫院過身嘅個親人。咁就喺屯門醫院就會去做出殯，咁就呢個慳翻嗰個嘅儀式上面啦，同埋嗰個嘅租借嗰個大酒店嘅禮堂咁樣啦。咁與此同時，棺木就會用環保棺木嘅，咁就環保棺木啦，咁就會用一啲比較環保嘅紙張嘅技術啦，咁就會係就唔去用非一般嘅棺木啦。咁去到撒灰就會係用海上撒灰啦，同埋或者用花園葬。咁呢個就係能夠令到回歸大自然啦，同埋更加係符合經濟同埋環保嘅意識咁樣咯。好，咁你覺得除咗即係頭先講方便之外啦，越嚟越多人會選擇綠色嘅殯葬咧？點解會有越嚟越多人選擇？呢個問題問得非常之好嘅原因係咩咧？好多時啲人從錢看，就會覺得講一個綠色殯葬，因為慳錢啦。咁第二樣嘢，我覺得係符合一個叫做環保上面嘅理念啦，同埋要簡樸。而家我哋譬如年青嘅一代啦，我唔係話自己後生，即係已經係年青一代80後啊，或者70後，其實都開始接受一個綠色殯葬嘅原因咧，佢哋希望個儀式比較簡化啦。我喺度諗就係話，當一個而家啲人嘅生小朋友嘅概念越嚟越低嗰陣時，可能而家係一個夫婦結婚冇仔女之下，邊個處理你嘅後事咧？咁呢個係好重要，就係話我做咗土葬，咁我係譬如喺食環署嗰陣時咧，葬咗喺個食環署嗰啲轄下嘅墳場咧，7年就要叫起身啦。
你知唔知咩叫起身？即係有冇睇破地獄？咁即係話我哋起身，即係叫個先人要起身，要去執骨咁樣啦，會係。咁華永會就10年。咁你7年之後、10年之後，究竟有冇親人去幫你處理身後事咧？呢個係一個係非常之要值得思考嘅問題。即係當你冇仔女嗰陣時，究竟有冇人拜祭你咧？係啊，即係呢個都係要，而家都好興叫網上拜祭啊嘛。咁究竟擺喺個碑度，可能裂都冇人知喎，即係可能爛都冇人知。咁其實綠色殯葬就係話能夠可以減輕一啲嘅問題，就係話冇人拜祭啦。到你年過咗期之後，要食環署寄咗嗰個告示，你要起身啦。咁究竟你點樣去處理，都係一個好煩惱嘅問題咯。因為你要去檢實遺骸啊，要化咗嗰啲骨咧，其實都係一個比較繁複嘅事咁樣咯。咁當人考慮綠色殯葬嗰陣，你作為一個生死嘅研究師啦，咁你點樣可以幫佢哋作出一個最適合佢哋嘅選擇咧？同埋要可以喺邊方面咁提出啲建議？其實咧，我覺得我作為一個研究嘅工作者啦，其實我係一個間接幫佢哋，所以我寫書嘅。咁最近都出咗2本書啦，一本《方生方死被遺忘的專業》啦，第一本啦。咁就喺2023年嘅4月出嘅。咁第二本就係2024年嘅書展出7月度啦，叫《身後事：香港殯葬文化探尋》。咁呢本書係喺啱啱收到消息，就係3聯書局排榜首第1位全年嘅。咁我嘅責任就係要透過書話俾人聽，究竟個流程係點樣做啦。因為都會有包括綠色殯葬佢哋嘅選擇究竟係點樣嘅。咁佢哋有多時就係有啲嘅相熟嘅朋友啦，或者一啲人都會問我究竟點樣處理一啲嘅流程啦。咁我責任就會介紹，我覺得係即係我冇收用啊，即係從中介紹話俾佢知。有邊啲係，因為佢哋去到長生店上邊，究竟佢哋唔知道究竟我個人有冇去收貴啊嘛？因為其實你去到處理先人嗰個嘅情況之下，佢哋好彷徨嘅心情就唔會同你講價錢㗎啦。咁可能係去到一啲嘅餐單嗰陣時，好似海鮮價咁樣㗎嘛。咁所以其實都唔知道究竟我間嘅長生店係咪有良心話俾你知邊啲嘅套餐係屬於適合我個人㗎嘛？好似好簡單就話，究竟破地獄而家好興個上映叫戲院叫破地獄，究竟係咪全部嘅冚唪唥嘅人係咪需要破地獄咧？答案唔係嘅。咁所以個問題就係好多時就係而家一死嘅人就覺得一定要破地獄嘅。咁其實係唔係個案需要。咁破地獄因為又要請南無佬啊、師傅啊，成紮嘅錢喺度啦。咁所以就係話，究竟有冇一啲可靠信譽嘅長生店，同埋一啲嘅儀式上邊去點樣處理？呢個係我哋作為一個學者都會係一個憑良心話俾佢知，究竟你係一個點樣係一個明智嘅選擇同埋決定，好似一本我哋唔可以叫天書一個工具書，話俾佢知你應該作出啲咩選擇咁樣。好，咁我哋今日就咁多啦。好多謝你肯抽時間同我哋見面。咁我哋就都想再感謝你同我哋嘅教育計劃所提供嘅支持同貢獻啦。好啊。都相信我哋嘅你嘅貢獻都可以對我哋佢能唔能夠去為受眾提供一個好完整嘅有趣嘅 game 啦，都係一個好好一個好重要嘅關鍵。Emma 我都恭祝你哋，希望你哋個計劃會成功啦。咁就希望你哋能夠讓一啲嘅人啦，個計劃明白呢個行業係啲咩嚟啦。咁都覺得係一個作為一個從事一個教育工作者，我覺得都係好開心，能夠可以幫到你哋喺一個嘅遊戲上面啦，喺一啲軟性嘅手法上面，能夠帶出一個真正嘅意義喺度咁樣。